大家好，今日隨師介紹咧係 Frankfort 一個綠色嘅香草汁，個汁咧係跟煮熟嘅薯仔同埋雞蛋，旁邊可以跟魚、腸、肉、蛋或者就咁食都可以嘅。呢個汁咧喺法國、意大利、西班牙都有。我哋 Frankfort 咧係用7種唔同新鮮嘅香草。用紙包裝咧，係喺市場嗰度買出嚟嘅。當然你唔喺度住，或者未必買到呢個香草。所以今日咧，我介紹咧大家做呢個香草汁。其實呢個香草汁，任何一個香草都可以做嘅。當然越多香草咧就係越好食，起碼要有5種同埋8種唔同嘅香草混合咧係最好食嘅。咁而家咧做呢個香草咧，第一我哋需要咧係一個咧呢個蛋黃醬，跟住咧呢個酸乳酪嘅咧硬質嘅醬，我哋叫麩，同埋呢一個咧流質嘅酸乳酪醬咧，Yoko。我哋咧呢度咧有打冰嘅咧8種唔同嘅香草混合嘅，裏邊有芫茜啊、青葱夾埋唔同嘅嘢嘅，跟住落黃色嘅芥末。落一種外國人嘅豉油 wood sauce， 落啲糖，落啲鹽，一粒蒜頭，搣咗殼嗰啲皮，跟住揸咗佢之後咧擺落去，胡椒粉。而家咧最先咧我就要撈勻咗呢啲汁先。呢個汁咧有啲地方食咧，佢咧好似好多水分咁，所以咧我唔中意。我咧就中意咧做佢咧稍為咧係結啲咁樣樣。而家咧2隻雞蛋煮熟咗㗎啦，壓爛咗佢，擺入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試一試個味道，睇下個味道係點樣樣㗎。我咧嚟講就啱㗎啦。如果咧個味道係唔夠，各人嘅歡喜，你隨便你中意加啲乜嘢落去。咁我大早咧已經咧煮好咗薯仔同埋煎咗一啲三文魚。而家咧，我哋擺一啲呢啲香草汁喺裏邊。以我個人嚟講咧，我中意食呢一個汁咧，就係醃爛嗰啲薯仔嘅。因為咧，你醃爛咗之後咧，嗰啲薯仔咧，就嗰啲味道咧，可以索多啲嗰啲汁。對我嚟講咧，係比較好食。希望你中意食咧，下一次我哋再見。